大家好，我係 Max Lee，今日會介紹港島線嘅 Part 2，係天后站至灣仔站呢嚿嘢整多咗，唔好意思。咁我哋今日咧就身處喺金鐘站啦。咁點解其實唔介紹埋金鐘站呢？因為金鐘站咧我哋仲未整好，我決定咧就港島線就分區整啦，就係東區、灣仔區同埋中西區。咁今集係灣仔區，上集係東區啦。OK，咁我哋先由天后站開始啦，因為我哋上次係由炮台山站結束嘅。OK，我哋先由炮台山站搭過嚟啦。唔好意思啊，有啲痰。OK， 我哋搭礦車過嚟啦。好，下一站係嗰個天后站 ，Next Station 天后。OK， 到天后站啦，咁我哋啱啱會睇到有一條路軌駁過嚟啦。咁上集都好似有少少講過，唔講完，唔講啦，呢個都唔講啦，係。咁天后站我哋嚟睇下啦。天后站都係24格長嘅，24格長嗰條，但係咧我就係開放咗中間嗰啲門係可以進出或者進入啦個車啦，係啦，所以頭尾4格門係唔用得嘅。咁銅鑼灣站同灣仔站都係同樣。天后站就有3條通道啦，係側式月台嚟嘅，我哋去睇下啦。我哋嚟呢度呢，就係一個上電梯嘅區域啦，呢度係樓梯，呢度就係電梯，仲有升降機，咁我哋上去啦。我哋呢就行返一個正常嘅區域啦，就係呢度係上嚟就冇得落去嘅，咁我哋做返一啲乖孩子啦。呢邊呢，港島線上條月台都差唔多嘅，係啦，唔多講。上到大堂，個大堂就係咁啦。咁我哋有 A 同 B 出口嘅，呢度升降機就係自己獨立嘅收費區啦。A 出口就冇開到嘅，因為咧 A 出口咧就好似係唔係 A 出口咧，我覺得好難整，就係又要特水嚟整下嗰啲，就我覺得有啲難整，就冇整到 A 出口。B 出口係有整嘅，我哋上嚟啦。咁我哋呢度上到嚟就會有個平台啦，呢度就係升降機啦，我哋可以睇下，就係咁樣。咁呢度呢，就係一個落返去地面嘅升降機同樓梯啦。咁因為我喺呢度上面整咗個平台啊嘛。OK， 咁我哋過嚟啦。OK， 好，我哋要落返去個地下啦，因為我哋呢就要準備下一個車站，係啦，呢度係咪 ？OK， 下一站係銅鑼灣站啦，應該係 Next Station Causeway Bay。OK， 去啦。銅鑼灣 Causeway Bay， 咁就係咁樣啦，係啦。咁銅鑼灣站都係一個側式月台嚟嘅，不過呢，佢有個設計係相對於其他站係特別一啲嘅，就係有2個大堂啦。咁佢呢就都有好多細小嘅通道嘅。我哋先嚟講下嗰個我哋先嚟講下東大堂。東大堂係多嘢講啲嘅，咁我哋呢我哋用呢條電梯上去啦。跟住如果係上層月台落車嘅乘客呢，咁就可以咁樣過嚟啦。真實都係咁樣上到嚟大堂就係咁樣啦。咁呢就銅鑼灣站就喺幾個月前整好嘅，但係灣仔站因為呢我就有啲部分懶得整啦，就延誤咗，但係而家都係整得翻嘅。
我哋先講下東大堂嘅出口啦。OK， 咁首先我哋先嚟講下 D 出口啦。D 出口呢個係咁上嚟啦，上嚟就係咁啦。咁好似有分 D1、D2、D3、D4。但我哋就係整咗2條樓梯駁上去，呢度咧好似係通去嗰個商場嚟嘅，但係我哋就唔整啦，因為冇位整嘅關係。OK， 咁我哋呢度兩邊就係咁樣上到嚟啦。好，我哋去下一個出口落翻先。OK，so E 出口就係咁樣嘅，真實都係咁。咁呢度咧就唔知點，我記得呢度係真實都好似係個牆灰色，跟住模仿咗真實嘅嘢啦。咁我哋攞翻去啦，我哋去翻 F 出口先。F 出口就喺嗰邊。OK，F 出口呢度係通往廣場嘅，但係我哋都係冇整嘅，所以我哋整咗個上去嘅樓梯啦，就係咁樣。OK， 咁我哋仲有升降機出口嘅天后站嗰個冇講，但係都係差唔多設計人係。我哋順便講埋西大堂先啦。呢個升降機出口咧，都有嘅，呢個升降機都係東大堂都有，西大堂好似我唔記得西大堂有冇。我哋去翻西大堂先。OK， 我哋去西大堂啦。咁西大堂都係同樣3個出口，東大堂3個出口啦。咁先嚟講 A 出口啦。A 出口呢個係通往廣場，所以我又冇整到啦。我哋上嚟呢個位就係咁樣啦，係上陳月堂呢個位。咁我哋繼續上啦。上到嚟呢度咧就係貨出閘用嘅，跟住我哋再上去啦喎。再上去咧就有分 B 出口同 C 出口，但係其實佢哋方向都一樣嘅，因為我都唔夠位整。係啊，我哋唔多講啦，我哋兩邊出都得，係啊，都差唔多嘅啫，係。呢度有張凳啦，咁我哋講翻個樓梯啦，個樓梯就係咁樣，係呢個位就係咁樣。OK， 咁呢個位咧就要迂回一啲嘅，上陳月台咁啦。咁其實我哋咁樣整嘅樓梯咧，可以咁樣直接去上陳月台，同埋咁樣直接落去，咁就方便一啲啦。但係如果你真係想行樓梯再鍛鍊一下，咁我哋就可以咁樣行。係啦，對面嗰落嘅電梯我哋冇講，係我哋未講嗰個落嘅電梯，我哋上翻去先。就試這樣子啦。好，我哋未講落嘅電梯，落嘅電梯就係咁樣。跟住如果去上陳月台，直接出閘，入閘就得啦。如果要落去嘅話，就喺呢度有指示牌落去嘅，就係咁樣。咁如果我哋係經樓梯點算好咧？咁樓梯都差唔多嘅，樓梯都係落翻嚟呢個位，跟住但係其實呢個樓梯只能夠係貨嗰邊落嚟，冇得喺呢個位上翻去，因為嗰個位只係貨入閘用，唔可以貨出閘用，因為我冇位嗰位。然之後呢個可以坐落去或者上翻嚟啦，就係咁樣啦。OK， 講晒，咁我哋去下一個站啦，灣仔站。Next station 灣仔。咁灣仔站都係我琴日先整完嘅，因為我咧就有個部分咧就拖咗成個灣仔站結構我都係半個月之前都大致起好，但係咧要打晒牌嗰啲咧就係琴日整好，同埋有一個部分嘅出口都係喺琴日整好。灣仔站係灣仔站漏咗一啲嘅，唔好意思，我有啲忘記。係啊，有啲忘記咗整呢個嘢。OK， 咁我哋先整呢兩間先。OK， 就是這樣子。呢個都唔翻咗。黃色、綠色係咁樣。
好意思，我嗰個痰有啲嚴重，要係咁樣咳出嚟。OK， 咁下層月台都係咁同天后站差唔多嘅結構，呢個位係準備駁㗎啦。咁出嚟呢度就有個好高、好闊嘅柱啦，呢個係我裝飾用嘅，即係冇咩特別。我哋上嚟都係咁樣嘅。上層其實可能都一樣嘅上層。咁我哋呢度我哋先介紹埋電梯先啦。電梯上到嚟係咁樣嘅。好，咁我哋出閘啦。咁升降機都係差唔多嘅。咁我哋其實有個特別嘅之處嘅，就係呢度咧，灣仔站咧喺上層月台咧係有個未付費區啦，係啦，即係咁樣嘅。咁跟住真實都好似係有2條樓梯可以上到去，所以我就整咗做咁樣啦。OK， 咁我哋逐個介紹啦。我哋先介紹 A 槽，第一 A 係咪？唔記得啦。A 好似係咁，我唔知道啊，有機會我講錯。呢個好似可能係 A2係咪？呢個係 A2係咪 ？OK， 我哋睇下下面下一個槽先。到 A， 應該呢個係 A3係咪？呢個可能係 A4，即係咁樣。仲有個 A5出口好似係呢個嘅，係啦。咁我哋就可以直上天橋啦。咁我個天橋我都整咗嘅，係即係咁樣。跟住就係咁樣啦。個銅鑼灣站嗰度好似都有少少漏咗未講，不過我哋唔詳細講。就係嗰個樓梯，嗰個平台有樓梯同 lift 落去，不過都冇乜嘢好講嗰啲嘢，所以唔多講。咁呢條天橋咧，其實都有個 lift 可以落去嘅，可以落嚟平台啦，仲有可以落到嚟地面呢個位嘅。嗰個樓梯方面咧，就喺嗰個位啦。OK， 我哋上返去天橋先。天橋咧呢個位係之後喺會展站會駁過去嘅啦，但係而家就未得閒去整住先，整咩？跟住呢度咧就我都會講噶啦，係啦。呢個位就係嗰個上面呢個位啦，跟住我就整咗個小花園喺度，咁呢度都有得出入嘅，可以俾大家睇嘅應該。咁呢度嘅尾端咧，仲有得係有樓梯落翻去嗰個平台度嘅。但係真實係有個位係通去 D 槽嘅，真實有個天橋位去通去 D 槽。咁我哋仲有一個升降機未講，咁我哋升降機都差唔多同樣嘅。咁啱啱係天橋啦，呢個係平台。仲有一個大堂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講下一個槽 B 槽。OK， 呢個好似係 B2槽嚟，呢個應該係 B1槽。咁都差唔多係咁嘅，我都係按照咗真實嘅模樣去整，但係可能有啲黐埋咗 A 槽嗰邊，唔緊要啦，因為我個比例失衡咗。然之後呢邊喺 B 槽上面我都整咗個小花園，都可以出入嘅，係啦，可以咁樣嘅。咁我哋仲差2個槽未講，係啦，呢邊就係呢個電梯就上冇得落嘅，落係要靠翻樓梯嘅。C 槽就直接行啦，C 槽就直接通往呢個樓梯啦。咁冇乜嘢特別好講嘅。仲有最後嗰個 D 槽咧就係佢嗰個利東街嘅，好似係，但係嗰個位我好難整，就冇整到啦呢個槽。咁我哋睇下啦，可以睇到灣仔站呢個位係琴日整完嘅。OK， 我哋咧仲有少少
彩蛋，我哋仲有個彩蛋嘅。呢度係金鐘站，咁金鐘站我仲係整到少少啫。咁點解唔整個大型金鐘站，就係包埋東鐵線同南港島線嗰個呢？就之後會整嘅嗰個大金鐘站。但係呢個呢係一個模擬金鐘站同埋一個細金鐘站，就係for臨時站咁用嘅啫。之後我整東鐵線或者南港島線嘅時候，會再駁埋佢嘅啦，係，或者順便即係整晒成個港島線，可能都會起嘅啦，就咁樣。咁呢集就差唔多啦，好，各位觀眾記得訂閱、點讚、轉發、留言啦，再見各位觀眾。